各位市民、各位网民，大家好！又到到我哋香港下一步，今集咧好开心，请到我嘅同事谢伟俊议员做呢集嘅嘉宾。大家好，系上个礼拜咧，刚刚就通过咗第三轮防疫抗疫基金，数下数下咧，香港抗疫嘅日子已经超过咗大半年啦。第一轮、第二轮、第三轮，系嘛基金通过咗，咁但系咧库房亦都用咗唔少钱。咁啊，而社会上亦都有人讲咯，同我讲议员喂。政府都不應該再派錢了，因為真的未必頂得順的，是吧？如果不是要政府錢呢去救經濟的話呢，是吧？我們都要想想有什麼計仔幫下市民，因為政府就只是保就業，也都沒有做失業的保障的。我知道Polly就最近有半大訴求，是吧？所以想到一些辦法就來幫下市民，就希望用強積金來在緊急時期是幫下有需要的時候。不如等你講下你的建議。其實單單民建聯的同事們 都幫手講了很久了，就是我們希望可以有什麼好得過是政府不用拿錢出來而啲市民去拍手歡迎嘅咧，其實做咩呢，只係俾佢用，佢攞翻自己啲錢使咁解啫嘛。咁緊急時候，你話講退休65歲個個都想有啲錢，但係如果而家都過唔到，點樣過65歲咧？咁所以我其實構思好簡單嘅啫。雖然個概念咧就話即係好似即係要將我哋嘅退休嘅部分咧攞翻出嚟，但係最緊要就係嗰啲錢係自己嘅錢。我哋都唔係喐嗰啲僱主嘅錢，係喐僱員自己儲咗嘅錢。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個所謂叫半大訴求啦，即係半年政府幫我哋供，跟住我哋攞翻最多去唔去到一半，希望可以咧緊急嘅時候救一救自己。咁當然我哋攞埋嗰啲即係啲口號咧，即係坊間嗰啲口號話咩時代革命啊嗰啲咁咧，我哋又攞咗嚟做前代革命啊咁啊話咩五大訴求，我哋係半大訴求啦。咁即係講起應該係玩 get 嘅啫。但最重要就係個概念帶出嚟，就希望可以係自己錢自己救。其實我哋民建聯咧都有接近嘅訴求嘅，所以今日點解揾阿 Paul 嚟傾下咧？睇下嚟緊係咪可以喺議會裏邊合作？當然啦，我哋希望好多噶啦。我哋當然希望嚟緊咧冇第四輪啦，亦都香港經濟可以復甦，但係都要準備定可能差嘅情況。係啊，我哋早前咧黨內傾都有一番掙扎嘅，因為事實上咧強積金係用嚟退休嘅，咁但係冇辦法啦。我哋都認為面對世紀疫情，咁你都唔能夠永遠靠公帑嘅。事實上，我哋有黨有講嚇，人在天堂，錢在銀行，冇用啦。咁所以我哋最後咧都被說服，大家都同意咧，我哋都向政府提一個建議，同你嗰個接近嘅，就係咧用僱員嘅一半啊，俾佢提取咧作緊急之用。有多個上限嘅，冇錯，我哋有個上限係100,000嘅。咁所以咧就點解今日揾阿 Paul 嚟傾下有啲咩合作空間？咁但係不過我見你早前喺特別內會就好嬲喎，係嘛？你我哋大家都有提出呢個要求，咁但係司長就答咧，就令你好嬲。點解啊？你記唔記得點解當時你好嬲啊？我諗司長慣性地即係兜一兜咁啊，但係講到我都聽到民建聯咁樣聲音，咁佢可能佢分都唔記得咗，我唔係民建聯嘅同事。咁我嘅話喂，唔係喎，司長講咗成大半年嘅咯，你而家仲講民建聯咁，我其實就唔係真係話嬲嘅，不過即係懵咯，因為原來佢哋冇聽過，亦都唔原來我哋不嬲講咁多聲音咁耐咧，完全係唔 register 嘅，即係冇印象嘅。咁我唯有檢討一下啦，即係咪真係我哋做得唔好咧？咁啊，係咪真係要大黨出聲先係嘢咧？咁啊，少少即係宣佈圖嘅，老實講。其實團結就是力量嚇，咁呢個倡議咧，我估仲要喺社會上、喺議會裏邊咧繼續醖釀先得，因為唔係個個同意嘅，係嘛？最近唔係喎，相反喎，我哋建制派裏邊同我自己最距離最遠嘅何君堯議員咧，佢都話贊成啦。跟住我哋咧右手邊啊大會咧嗰啲民主黨嘅同事咧，我聽過抗議話好嘢拍手掌嘅喎，所以呢件事咧其實真係可以有跨黨派嘅訴求喺度嘅，唯一嘅大山頭大石頭就係我哋嘅政府唔肯喐啫喎。咁呢個都係事實，我哋早前同政府了解佢嘅取態，咁佢都係一如既往答嗰啲啦，就話積金係用嚟退休嘅，加埋立法需時啦，係嘛？咁所以就唔做啦。咁你有咩建議咧？我諗做一定要做嘅。其實我自己根本就係2000年嗰時已經係反對強積金添啦，因為我不嬲反對啲係強制嘅嘢嘅。如果你話鼓勵啲人係儲錢啊，好多方法，或者係教導佢哋方法，例如好似譬如加拿大有好嘅制度啦，佢哋有啲制度係一個 saving plan 一個儲蓄計劃，你係可以買，即係佢又唔俾你短期投資買啲風險高嘅嘢，咁佢有個上限，你可以將你自己人工嘅一部分咧有個上限，唔知80,000蚊年幾多錢嘅，你反正嗰部分咧，你可以收入裏邊拎出嚟，唔使俾税嘅。
去鼓勵你嘅每一個税嘅 incentive 俾你拎出嚟，就當咗唔係要俾税嘅收入，然之後擺落呢個户口度。呢、這個户口你又可以提出嚟你供樓啦、讀書啦、做好多嘢嘅。不過就唔俾短期嘅投資，甚至買長期嘅藍籌都可以嘅。咁呢種做法咪可以令到人哋既有鼓勵性地去鼓勵你儲錢，亦都有靈活性，等你唔使話鎖死底錢，更加唔使俾我哋啲積金基金食曬我哋啲錢。咁啊，而家事實有蝕有蝕啦。啊，因為你無論係賺定蝕咧，基金經理都穩待穩待佢嘅管理費。確實咧，喺坊間咧對強積金係好大意見嘅。我哋其實過去都聽到好多嘅市民就覺得，喂，你冇理由唔俾我提早去攞啦、病啦，甚至有啲話供樓啦，好似新加坡嘅做法都好好，係咪？你其實要儲錢唔緊要，但係用途唔應該咁單一，而且咧就鎖得咁死，咁甚至而家世紀疫情都唔可以攞，所以咧我諗政府都要諗一諗啦，因為呢一單呢一個建議咧，其實喺社會上喺坊間咧都有唔少認同。同埋政府理由話要好大動作，其實好細。我睇過研究過啲例咧，只要將而家現有嗰個所謂可以提早提錢嘅機制咧，輕輕改。少少嘢，唔好淨係限死話要要病長重病啊，要就永久即係可能離開香港啊，甚至退休啊，輕輕放寬少少咧。例如話你一買一個樓，當然有啲條件啦，咁你又唔好多嚟炒嘅，唔好剩啦。咁其實可以輕輕放寬鬆咧，就已經做到㗎啦。包括我哋最近咪通過咗有一個electronic 嘅即係電子化嘅一個強積金。那條例本身我都想提同樣想做個修訂，不過當然是 out of scope， 即係唔係嗰個題目啦。但係輕輕改少少附例已經做得到嘅，所以政府有心做咧，一個月內做得曬。我都相信係嘅。其實你睇下第一輪、第二輪、第三輪防疫抗疫基金，只要政府話佢係 urgent， 而我相信咧，如果係應急錢。係嘛？喺世紀疫情底下，應急前立法會都唔會阻礙。問題就係話，立法會裏邊有幾多黨派同意攞強積金作為應急前啊？放鬆咧，唔係攞。係啦，我估咧就應該機會大嘅。我希望啦，希望唔好因為政治上，其實呢個係市民民生大家都中意嘅嘢嚟嘅，我應該係做得到的。嗱，咁我哋又轉下話題。好啊。新一屆議會咧就嚟緊就已經開羅啦，其實應該開羅咗啦，係嘛？十月嘅時候咧就應該開羅啦。咁最近咧，你都知道我哋啲反對派嘅同事咧，最近就大部分都係留翻喺議會啦，係嘛？因為民調啊，各樣嘅理由啦。咁你預計嚟緊議會嗰個政治生態會係點咧？睇到啦，我哋上個禮拜依排搞嗰啲抗疫基金。開波嗰陣時候都困住司長一段時間啦，即係佢哋留翻喺度嗰啲同事咧，恐怕佢哋必須要證明佢哋係夠激嘅，先可以希望咧出年有機會咧先再，因為佢啲俾人鬧到趴到啦嘛，佢哋唔杯葛呢個呢一屆嘅延長嗰個任期，所以咧佢哋一定要偏向咧盡量拉翻去鬧佢呢一班人嗰啲偏激派嗰啲同佢哋不斷勸佢哋唔好喺度嗰啲人。於是他一定要做到好激、好激、好激，我哋已經見到輕輕第一次已經係咁做法。我相信咧就冇得避免，就一定會激噶啦。雖然我個人就未必即完全唔中意見到呢個激嘅現象啦，但係呢個係無可避免嘅現實。咁呢個預計都係同我之前接受訪問時候講嘅一樣。你講親都中。喂，我又想問一下你啦，如果講呢一年連任啦，如果你自己喺嚟講，你最想做啲乜嘢呢？我自己最想見到一個比較靜態翻少少嘅議會啦。我最想見到就係真喺防疫方面咧，喺振興經濟方面咧聚焦做。我最唔想見到嗰啲好有爭議性，例如話要大改議事規則啊，或者要做一啲懲罰性嘅嘢啊，例如話即係有啲動議話要譴責某啲人啊，嗰啲其實過曬時候啦。或者當然我明白有些朋友係梗係要追落夠底，但我認為這一年應該盡可能大家休養生息的時候，盡可能少一些針對性的東西。我又不想見到一些比較譬如說是剝奪市民的選擇權的，例如說這個加熱煙啊，那些不做就不做住，這個時候那些沒什麼所謂的東西，但是我相信政府又可能回來做固體費和收費，亦都可能是這個疫情下大家經濟那麼困難的時候，亦都不是最好的時機拿出來。雖然政府可能覺得做開了，如果現在不做又會再重頭來過，有時政治就是政治嘛，我覺得這些東西是可以盡可能，其實話就話一年而已，大家都知道可能七個月左右就已經是又要選舉的了，所以最好都是休養生息。不過社會是多元的，其實我相信咧，議會都是代表社會的一個縮影。咁所以有部分市民，其實我之前接受訪問都是咁講。如果你問我咧，我最想做咧就係經濟復甦，係嘛？因為事實上，喂，而家行區啦，你見到鋪又執啦，其實市民很慘的，好慘嘅。